到底侍奉上主嘅人生係點樣開始嘅呢？撒母耳係以色列人立王之前最後一位集先知、祭司、審判官同埋領袖於一身嘅人物。就係一位咁樣嘅人物，撒母耳記用咗整整2章嘅篇幅嚟到去描繪佢嘅出世同埋成長。故事從佢媽媽哈拿開始，從禱告到生撒母耳，到最後獻俾上主。同時隨着以尼魯祭司嘅退場，撒母耳準備接棒成為新一代嘅領袖。當故事嘅背景都建構好啦，咁撒母耳侍奉上主嘅人生到底係點樣開始嘅呢？讓我哋一齊透過敘事嘅角度去細心咀嚼撒母耳記上第3章1至到10節嘅鋪排，去欣賞上主去呼召撒母耳裏邊所出現嘅節奏轉接，同埋嗰份好微妙嘅危機感。或者我哋會發現撒母耳嘅蒙召同我哋自己人生嘅經歷有啲嘅相似。誠邀大家一齊參與3月14號嘅課堂體驗，一齊探討召命嘅節奏。